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你們必曉得真理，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。所有犯罪的，就是罪的奴僕。呢兩節聖經係喺約翰福音第8章第32節同埋34節。呢個係耶穌所講嘅。所有犯罪嘅都係罪嘅奴僕。大家知道奴僕就係冇咗自己嘅自由，要服侍自己嘅主人，乜嘢都要聽主人所話，冇咗自己嘅歡喜唔歡喜噶啦。主人嘅命令點，我哋就要遵行。奴僕冇自己選擇嘅權柄，奴僕係一個失去自由嘅人。耶穌話所有犯罪嘅就係罪嘅奴僕，所有犯罪嘅呢，佢就係成為罪嘅奴隸啦，失去咗佢嘅自由，失去咗佢嘅選擇，失去咗佢自己所喜好嘅，完全服侍喺佢嘅主人底下。罪嘅主人就係魔鬼啦，因為魔鬼從起初就犯咗罪。我哋犯罪，我哋屬於魔鬼嘅，我哋就成為魔鬼嘅奴僕，我哋就服侍我哋嘅主人魔鬼。魔鬼叫我哋所做嘅罪惡，所做嘅事，我哋唔中意都要去噶。正如今日好多人所犯嘅罪，實在講上嚟，佢唔係認真中意嘅，因為對身體有害，對性命有危險。但係今日呢，人好似冇辦法唔去，好似有種力量要佢去，有種權柄要佢去。呢個就係證明人係在罪底下做奴僕，服侍我哋嘅主人魔鬼。譬如話醉酒，大家都知道醉酒係對身體好有害處，但好似人冇辦法，有種力量拉住佢，佢唔去唔得嘅。賭錢，大家都知道十賭九輸，會害到呢家散人亡。但係人仍然去走私漏稅，同埋犯好多污穢嘅嘢，淫亂等等。人都知道嗰個結局一定係唔好嘅。大者可以失去生命，小者使到人哋呢傾家蕩產，一生過痛苦嘅生活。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喺我哋日常好少嘅事情上，都證明呢，我哋係成為罪嘅奴僕。好少嘅罪惡，我哋冇辦法勝過。我哋好似話唔做唔得，我哋常常覺得唔做唔得，呢啲就係證明我哋係犯罪嘅人，亦證明我哋係罪嘅奴僕啦。做奴僕嘅一定係痛苦啦，唔使講，因為勞苦到不得了。我哋今日做咗罪嘅奴僕，我哋都係痛苦嘅。好可能喺我哋嘅外表仍然好似係有快樂，但係在我哋嘅內心一定係痛苦。正如今日唔少人喺外邊睇上嚟，佢要笑，佢一定要笑，佢唔笑唔得。但當佢翻到佢自己嘅家、自己嘅房間嘅時候，你睇見佢嘅眼就流淚，佢就無限嘅痛苦。呢啲豈唔係好實在嘅事情？喺我哋社會當中豈唔係常見嘅咩？就算我哋個人時時唔係俾我哋睇見我哋犯罪所帶嚟嘅憂傷、痛苦、失望，甚至到死亡。所以罪嘅奴僕係痛苦嘅。一個做奴僕嘅一定最盼望一件事，係盼望得自由。因為佢得咗自由咧，佢就可以有自己嘅家，有自己嘅權柄，有自己嘅前途，有自己嘅事業。自由係第一，但係自由唔係咁容易嘅。奴僕已經賣咗俾人，一定需要付出一筆大嘅錢嚟到將佢贖翻，咁樣佢然後先至得到自由。耶穌就話：你哋曉得真理，真理就必定叫你哋得以自由。我再讀：
你哋必定曉得真理，真理必定叫你哋得以自由。嗱，呢說俾我哋睇見，如果你係認識曉得真理，真理必定能夠使你哋得到自由。真理能夠釋放人，真理能夠使人實在享受真嘅自由，唔係今日我哋口所談嘅呢啲，乃係真真實實得到釋放，得到喜樂，得到平安。呢個係真嘅自由。真理係乜嘢呢？真理可以講，真理就係神嘅話，真理就係神自己，真理就係耶穌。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同埋生命。如果唔係藉着我，冇人能夠到父嗰處去。真理係主耶穌。如果我哋認識主耶穌，主耶穌必定能夠使我哋得自由。耶穌嚟到係釋放罪奴，耶穌嚟到係斷開罪惡嘅鎖鏈，耶穌嚟到係使罪嘅捆綁喺人嘅身上失去權柄，使人哋唔再做罪嘅奴僕，俾人哋能夠得着真嘅自由，享受喜樂真正嘅平安。邊個能夠有咁嘅大能？冇一個人，地上冇一個人，地上都冇一個宗教能夠咁做，唯有神獨生嘅兒子耶穌，佢能，佢係神，佢嚟到世界已經勝過咗罪，亦勝過罪嘅權柄，亦勝過罪嘅主人，就係魔鬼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佢藉着死敗壞咗掌死權嘅就係魔鬼，所以唯有耶穌能夠勝過魔鬼，從來冇一個人勝過魔鬼，唯有耶穌勝過魔鬼，因為耶穌比一切都大。我哋知道正話講過，奴僕需要贖，耶穌點樣贖我哋呢？耶穌唔係用錢，耶穌用一樣寶貝過金錢。耶穌用佢神兒子嘅生命，用佢嘅寶血嚟到做我哋嘅贖價，將我哋從魔鬼嘅權下贖翻嚟，救翻嚟，從罪惡裏邊救翻嚟。佢釋放我哋，因着佢喺十字架上為我哋嘅罪還咗罪債，用佢嘅生命，神兒子寶貴嘅生命嚟到做我哋贖罪嘅贖價。哦，好偉大！所以好多嘅罪，好厲害嘅罪，幾污穢嘅罪，耶穌基督都能夠贖。唯有喺耶穌裏邊有赦免嘅恩典，使人得自由。唯有在耶穌裏邊能夠斷開罪惡嘅鎖鏈，唯有耶穌嗰處能夠俾人真正嘅喜樂同埋平安。所以當你認識主耶穌，就係呢個真理，絕對嘅真理耶穌，你係冇辦法得以脫離罪惡，你又冇辦法走上自由嘅道路，你又冇辦法斷開罪惡嘅鎖鏈。耶穌嚟，黑暗嘅權勢就消散。耶穌一嚟，魔鬼就要逃避，就要失敗。耶穌一嚟，嗰笪地方就得到自由，就得到釋放。耶穌係我哋罪奴嘅唯一嘅救主，除佢之外冇拯救，冇人能，冇人有咁嘅力量，唯有佢，佢愛我哋，甚至將自己寶貝神獨生嘅仔嘅生命咁嚟到為着我哋呢啲罪人，為着你，為着我嚟到犧牲，做我哋罪嘅贖價。所以今日如果我哋歸向我哋嘅主耶穌，接納佢，呼求佢打救我哋，主耶穌係願意嘅，因為耶穌話凡到佢嗰處嚟嘅，佢總唔丟棄，佢係罪人嘅救主，佢降世嘅目的就係救罪人。所以如果有罪人走去佢嗰處呼求佢，
佢必定馬上為我哋解開我哋嘅鎖鏈，斷開一切纏繞我哋嘅罪，使我哋因主耶穌在十字架上救贖嘅大功勞得到自由，得到釋放，唔再被罪所轄制，叫我哋勝過罪，好似我嘅主勝過罪一樣，勝過魔鬼，好似我哋嘅主勝過魔鬼一樣，靠着佢得勝嘅大能，我哋一樣能㗎。所以一切信靠主耶穌嘅人，佢嘅罪必得赦免，主必定賞賜佢喜樂、平安同埋神永遠嘅生命，在今生有福，在永世裏邊與主同在天家，永遠蒙福。你哋要曉得真理，真理必定叫你哋得自由。你哋要曉得接納耶穌做救主，耶穌必定叫你哋得自由。我曾被罪惡所連之束縛，我真正奴僕不得自由，但耶穌斷開我一切鎖鏈，榮耀之釋放我就獲得，榮耀之釋放，奇妙之釋放，我再無罪惡束縛痛苦，榮耀釋放，這是救主耶穌，從今到永遠是我釋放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